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今日係4月3號，時間係18點50分。而家我位置係喺怡和街同埋東角道交界。咁咧，今日落到嚟銅鑼灣咧，街上面咧好多人流啊，可能同聽日係假期嘅關係。咁同大家行一轉啦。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就係怡和街。林利檸檬茶，哇，好生意喎！前面嗰間吉鋪好耐啦，吉咗好耐啦。四眼仔開倉啊！賣啲手機配件啊，同埋攝影嗰啲配件。好多人等緊巴士啊！聽日有柴灣。咁轉過嚟呢邊係百德新街，前邊係松本清。當日佢咁樣同我講嘅時候，找換店，哇！隔離有間吉鋪啊，再隔離有間藥行。恆隆中心 H&M。百老匯。
再望翻過嚟對面呢，就係星光眼鏡有限公司 7-Eleven 實惠。對面就係明珠廣場。咁我而家位置係喺記利佐治街啊。個別都係邊？咁呢邊係百德新街啦。去呢打卡嗰度。咁對面係 Fashion Walk，呢度有間大藥行。係 OK。咁我哋而家行返出嚟，呢度係東角道口純光百貨。咁對面係 The Body Shop、莎莎、銅鑼灣地鐵站。咁呢度係金百利啦，約會等人嘅地方啊！而家係嗰條藍色雞仔。咁呢度有間莎莎，
右手邊呢邊係洛克道，哦，呢度有間龍豐啊！龍豐越做越大，越多分店。有消息話呢，觀塘開源道淘多多個舊址呢，唔係淘多多唔做，係龍豐買咗啊個鋪位。治安大廈G2000，哇！依間G2000都幾大間下喎，不過好似冇乜人行喎，咁嘅場面真係慘情啊！咁呢一度係世貿中心。OK 便利店。係啦，佢預習自己嘅咩添啊？呢度有間君蘭麵包廠，晚間優惠，6點後包類買2送1。呢度有間2號冰室，真係好耐冇過度嚟呢邊行啊！以我記憶，呢個鋪位以前係咪海皇粥麵啊？
我哋唯一嗌就應該就 feel 到嗰。而家我哋個位置係喺謝斐道嘅。總統戲院嘅舊址啊！一條係景隆街。萬寧，我記得以前萬寧依個門口位呢係好多小販嘅，而家冇晒啦。面有大叻越南牛肉粉餐廳、龍城冰室。咁隔離有間銀龍茶餐廳，前邊係銅鑼坊商場啊！我入咗嚟一間叫做新記美食啊，諗住食車仔麵，因為我俾佢哋門口嗰檔魚蛋啊、魷魚啊吸引咗啊。影一影鋪頭入邊嘅環境俾大家睇下，咁佢嘅鋪頭面積呢唔係好大。入到嚟呢，佢有張車仔麵嘅表俾你圈嘅。哦，原來佢都有最低消費嘅，最低消費係45蚊，兩餸一麵45蚊，三餸一麵就50蚊，後加每款呢就係加10蚊。咁我叫咗一個粗麵、咖喱魚蛋、蘿蔔同埋魷魚同埋無糖可樂，三餸一麵就50蚊。加一個無糖可樂就60蚊，話咁快就到咗啦，賣相都唔錯噃。我比較怕辣啊，所以要咗微辣。嗱，呢邊有啲魷魚啦，魷魚呢，佢整得一啲都唔韌，好易入口。魚蛋呢就有5粒，味道都好唔錯啊。哇！佢啲湯嘅味道，啲醬汁呢，好好味啊。雖然我覺得係有少少辣，佢啲麵呢淥得啱啱好。試下嚿蘿蔔先，啲蘿蔔呢好腍甜啊！依餐嘅車仔麵呢，個味道真係好好味啊！咁價錢呢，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呢間呢就叫做新記美食啊，食車仔麵嘅，有檔賣魚蛋啊，同埋魷魚啊咁樣嘅。頭先我啱啱行過呢，都好多人幫襯啊！哇，好吸引喎！嗱，啲咖喱啊，秘製辣醬，秘製咖喱啊，我啱啱食完好好味。係啊，咁我啱啱食完出嚟呢，覺得佢哋好好味啊！嗰啲秘製咖喱。咁就拍呢條片俾大家睇下。
咁佢哋嘅位置就喺謝斐道嘅。咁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向前行，食飽再行下，個感覺都好唔錯噃。咁頭先食嘅車仔麵呢，可能我自己唔係食得好辣嘅，佢微辣都好，都對我嚟講都算有少少辣。除咗辣之外呢，我覺得佢啲味道都好唔錯。呢度有間譚仔。呢度有間叫做維港啊。咁嚟到呢度有間叫做湖南米線啊。哇！佢哋原來湖南米線呢，全日送涼茶啊。咁睇下佢啲價錢先。湖南特色粉，招牌牛肉粉73蚊，肥腸粉就65蚊。呢度有間叫做喜記正宗避風塘炒辣蟹。都好古老的店，吃力啊！我行緊嚟啫嘛，差唔多嘛。好，一件起入去攞，咁咪睇下我。咁我哋行返出嚟呢度係波斯富街啊。咁呢條片我哋分享住咁多先啦。離開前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頻道喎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